靜默主前。而家呢，我哋開始接觸呼吸，調整一下我哋嘅姿勢，讓身體感覺到舒適。妥善咁預備好自己，邀請你嘅身體吸入新嘅經驗同埋新嘅啟示，讓自己開放、放鬆，但唔好忘記，無論自己見到或者聽到啲乜嘢，都先去嘗試。如果內在嘅聲音表示適合嘅，你就可以全然吸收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容許自己回想喺過去嘅生命裏邊嘅成就呢？你知道你嘅前程等住你去加添色彩。你願唔願意讓自己察覺，每個人都咁多姿多彩，共處喺呢個宇宙間同一嘅行星上面，去互相學習呢？雖然我哋嘅要求好多，我哋仍然可以學習做一個快樂、充實以及自我尊重嘅人。或許呢啲都唔一定能夠完全做到，但係並唔代表我哋冇呢個能力，只係仲未發現或者唔明白點樣運用啫。每一個人都具有呢一種嘅潛力。畀你個左腦一個愛嘅訊息啊！覺察你嘅身體，呢座華麗嘅聖殿，不凡嘅奇蹟，嘗試輕鬆平穩咁坐喺個座位上面，清楚地感覺到兩腳踏住喺地板，呢個時候，你如果覺得身體有啲緊張嘅地方，就嘗試下深呼吸，要將啲呼吸呢去到身體每一個部分。如果你覺得身體上仍然有啲緊張，你就對嗰部分微笑啊，讓嗰部分嘅緊張跟住呼吸流走。你要留意一下，無論你有冇察覺到，呼吸一直都係自然咁運行緊嘅。呢個時候，你坐喺呢度，預備學習新嘅嘢，
可唔可以為你嘅呼吸添加一個鼓勵嘅色彩呢？讓佢傳遍全身，充滿身體每一個部分。請你歡迎呢一個鼓勵你嘅色彩啊，因為佢充實又滋養咗你。而家試下接觸，感受你嘅呼吸，通過呼吸感覺自我嘅滋養。好啦，而家呢，走到心底嘅深處，畀自己一個欣賞、感謝嘅訊息啊！容許自己將以往曾經擁有而家已經唔再適用嘅嘢放低，柔和咁同佢哋道別，讓佢哋離開。接觸你而家擁有而又最適合你嘅嘢，就容許自己增添一啲你需要嘅嘢啦。帶住對自己欣賞、感謝嘅情懷，你而家已經準備好接受今天嘅學習啦。活在神的話語中，馬可福音第4章35至36節。當那天晚上，耶穌對門徒說：我們渡到那邊去吧。門徒離開群眾，耶穌仍在船上，他們就把他一同帶去，也有別的船和他同行。耶穌啱啱成功咁完成咗一系列嘅培靈奮興會，便放低呢個大有成果嘅工作，離開熱切追隨佢嘅群眾，去到海嘅另外嘅一邊。我哋係咪都可以拎得起、放得低呢？呢艘船係主宣道嘅講台，承載着佢宣道嘅團隊。縱然喺危險嘅當中，呢隻船亦都唔會沉。如果今日主同你講到那邊去，你係咪會講我在這裡，請差遣我？在信心裡禱告。讓我哋一齊去祈禱。主啊，我哋多謝你賜畀我哋各人都擁有恩賜，能夠領受主嘅差遣，去完成唔同嘅使命，用行動同埋言語去服侍我哋能夠接觸嘅人。聖靈啊，求你時刻都提醒我哋，縱然我哋向住一個正確嘅侍奉方向，若然主唔喺船當中，呢個係何等可怕嘅事呢？我哋以上禱告，乃奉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，誠心所願。與信徒相通，同舟共濟，互相幫助，配搭侍奉，全教會合一嘅態度係好重要嘅。無論發生咩事，都要對教會不離不棄。我邀請你向一位主內嘅弟兄姊妹發出一個關懷嘅問候。向世人作見證，我哋可以舉辦啲咩活動，
讓未信嘅親友得聞福音，又願意返到嚟教會呢？除咗講道同埋查經之外，教會仲有啲咩活動可以俾未信嘅人嚟到教會呢？服侍他人，為嗰啲冇傳道人嘅教會禱告，求主興起佢哋嘅領袖嚟到去承擔教會，甘心放下世務，接受裝備，為主嘅緣故，樂意肩擔起餵養羊群嘅使命。嘗試揾一位第二間教會嘅弟兄姊妹分享，同埋彼此代禱，實踐在禱告中互相服侍。接住落嚟，你可以獻上你向主嘅禱告。